哇！我原先咧諗住再加啲辣嘅，酸菜咧齋食咧，以我水平啊係完全食唔到嘅。嗱，咁呢度亦都有唔少餐飲嘅聚集嘅，譬如嗱呢個味千拉麵啊。其實喺廣州咧，味千拉麵唔算話好受歡迎㗎啦，已經。嗱，因為比較近百貨商場啊，所以睇見佢哋都幾多人坐喎，係咪？Hello， 各位觀眾，大家早上好啊！今日係4月18號星期一啊。廣州嘅疫情咧，經過多日嘅控制咧，依家終於見到有啲眉目啦。亦都好接近個位數啊，確診病例就好接近個位數，就係有10例嘅啫。咁係一個好消息啊嚇！據說咧同學仔啊已經準備可以返學啦。好似話星期3就要返學啦。呢個都係好消息嚟嘅。咁喺廣州咧，話說有2個地方係可以堂食嘅。一個係天河區啦，一個係荔灣嘅芳村啊。咁今日咧，我就帶大家過嚟花城匯天河呢度食啲好嘢。我哋出發啦！嗰個餐廳就喺呢度嘅啫。嗱，咁話說花城廣場咧係廣州其中一個好大嘅旅遊景點啊，會有廣州塔啦，同埋花城廣場嘅。咁如果各位觀眾咁啱翻到嚟廣州嚟花城匯行下，嚟遊完廣州塔，有咩地方好嘢食呢？你又唔想去嗰啲網紅店，咁點辦啊？其實我覺得呢間係唔錯噶。佢主要係食一啲拉麵咯。我嘅嘢食就嚟齊啦。首先講下呢個麵先。呢個麵呢係叫做老壇酸菜牛肉麵啊，36蚊一份。雖然只有幾片牛啊，但係其實啲牛都 OK 大噶啦，4片牛肉。咁大家睇上去啲麵好似好少咁喎。咁另外一方面咧，其實佢嘅麵係任加噶，而且咧佢哋加麵嘅方式咧唔知啊，你要同個服務員講啊，先至會有，佢係會揸住啲麵周圍巡咁嘅咯。第二份咧係小食嚟嘅，呢個叫貢品豆乾啊，7蚊雞一份。最後仲有呢個啱啱新鮮炸出嚟嘅小酥肉啊，19蚊一份嘅，咁係配有少量嘅辣椒粉。咁只可惜啦，因為唔知關唔關疫情嘅原因啦嚇。我最中意佢哋有一配菜咧，叫做炸蝦，做得幾好嘅，而且亦都唔好貴，好似6蚊雞一隻嘅啫。好，咁我哋食麵啊，咁我哋就先從呢個小酥肉試起先啦。呢個係最遲送上嚟嘅，咁應該係啱啱炸起㗎啦。新鮮滾嘅，裏邊咧應該係用嗰種叫里脊肉啊，或者叫女脊肉啊，即係好嫩嗰種肉咧，咬落去唔算醃得好犀利，啲咁多鹹，再配埋少少嘅辣椒粉。佢嘅辣椒粉咧係有放孜然落去㗎，即是話我哋去食嗰種燒烤咧，咪有放呢種味嘅咯，幾好食喎。接落嚟就試下啲麵啦，佢哋出名咧啲麵好食㗎。咁始終佢呢個餐廳都唔係主打廣東菜啊嘛，咁喺北方嘅食客裏邊咧，北方嘅人裏邊咧，佢哋食麵咧一定要有筋度，即係咬落係有少少咬口嗰種感覺咯，而唔係咬落去腍晒嘅。就好似咧我哋食竹升麵咁啊，咁當然係竹升麵係食爽口嘅，同埋佢嘅湯底咧係有啲咁多辣。近期酸菜出嗰啲事咧，佢哋都唔敢落太多。不過咧，試下味道再講啊。啲味幾濃嘅，同埋係辣口嘅。哇，都幾辣下喎！哇，我原先咧諗住再加啲辣嘅，酸菜咧齋食咧，以我水平啊係完全食唔到嘅，沖口食嗰種。你話撈住啲湯底咧就應該 OK 嘅。試件牛肉咧，同埋咧，我嚟呢度除咗食呢個酸菜牛肉麵之外啊，其實我都係好中意佢哋嘅豬軟骨番茄湯底麵嘅，有益㗎嘛，個湯底又幾好喎，夠鮮嘅，同埋咧我可以同大家保證啊，佢係冇落味精嘅，因為咧我唔係第一次嚟食㗎啦嘛，都未試過話食完之後咧有嗰種唔舒服嘅感覺。咁話說雲雲咁多喺花城匯呢邊嘅麵檔啦嚇，有咩師兄啊、大師兄、二師兄嗰啲咧，其實咧我最唔中意咧就係佢哋嗰啲牛肉啊，佢哋隔離嗰度咧係圓嘅大件啲嘅，不過近期咧就落得少咗。至於呢度咧份量係冇少到嘅，但係咧就冇嗰種啖啖肉嘅感覺，因為佢哋切到好薄啊。
咁當然啦，食落口都係有味嘅。同埋咧嗱，佢嘅牛肉啊都係有上邊啲筋嘅。相比之下喺呢度，我更喜歡佢嘅豬軟骨咯。係啊，豬軟骨好食嘅，佢哋整到。呢個豆乾咧係我第一次點嘅，因為冇嗰個炸蝦啊嘛，所以只能點豆乾啊。佢係凍食嚟嘅，我試下味先。還可以啊，還可以啊，因為可能始終呢啲係配菜咧，佢味道唔算話太精彩。因為我覺得咧，好食豆乾你食落去咧，應該係會腍嘅入味嘅，佢咧就偏爽口嘅。咁當然啦，調味其實都 OK 嘅，唔好話有嗰啲古靈精怪味啊。有啲真係有嘅，即係譬如話我哋咧僆仔咧個女啊，咪成日去買辣條食嘅，嗰啲辣條裏邊嗰啲味咧就唔好計。呢個冇呢個。Hello， 我食飽飽啦，大家睇上去覺得點咧？點講咧？今日呢個湯底咧係我第一次試啊！我以前都係食番茄湯底為主嘅，都係番茄湯底好食啲嚇。咁同埋咧嗰個小酥肉就唔錯啦，但係至於嗰個豆乾咧就真係一般啲啦。咁大家下次嚟到嘅話，嚟呢個餐廳就知道點揀啦。咁啊當然啦，正如我影片開頭所講，其實咧如果你真係食唔慣嗰啲網紅店咧，嚟到呢度，你又冇理由叫啲親戚朋友走啦。我哋翻去西關食啦咁，其實 OK 嘅呢個鋪頭係啦。而且咧仲有一個事情就係啱啱你哋都講過啦，廣州嘅疫情咧得到緩解啦。咁啊有消息講咧，我哋下星期應該係24號啊，海珠區都開放翻堂食啦。哇！呢個消息鼓舞人心啊嚇！咁所以今日我哋就會再帶大家去花城廣場啊、花城匯下邊睇下嘅。我啱啱去到餐廳入咗嘅時候咧，得3台客嘅啫，1成到2成嘅上座率啦。但係到我離開嘅時候咧，有5到6成嘅喎。咁同埋咧，我一路行翻出嚟睇見啊，其他餐廳咧上座率都 OK 嘅，只有個別其他啲即係真係好一般嗰啲咧冇乜人嘅啫。依家帶大家落去睇下。嗱，如果仲有觀眾唔知道究竟乜嘢係花城匯咧，我都同大家講下。其實花城匯咧就係將廣州塔同埋天河城啊呢條中間嗰條路咧連埋一齊嘅地下廣場嚟。往北行即係呢個方向啦，就會一路去到天河城嘅方向啦。咁如果往南行咧，就會去到廣州塔嘅。咁花城匯咧，其實就喺下邊嘅地下商場啦。咁裏邊就有好多嘢食啦，包括我哋啱先帶大家去嘅餐廳和府撈麵。咁話說花城廣場呢度咧，其實都幾複雜㗎，都好大下㗎。咁通常我哋嚟呢度行咧，都係2個區域嘅，一個依家嘅北邊啦，花北邊嘅部分，同埋中間嗰部分。因為中間嗰部分咧比較接近地鐵站啊嘛，珠江新城地鐵站。咁呢度亦都有唔少餐飲嘅聚集地，譬如呢個味千拉麵啊。其實喺廣州咧，味千拉麵唔算好受歡迎㗎啦已經。不過咧而家睄埋去啊都起碼有1半上座率㗎。甚至乎隔離呢個遇見小麵食四川辣麵嗰種咧，20零蚊份㗎。我女最中意嘅咧係咪？起碼都係有1半上座率㗎噃。咁其實講明咧，廣州咧最危險嘅時候咧，已經過咗去㗎啦。淨係得呢幾間唔夠啊，前邊有幾間仲熱鬧啊。嗱，譬如呢個食牛雜煲嘅咧，我同我老婆上嚟試好耐㗎啦。係啊，不過佢又嫌貴又剩嗰啲咧，呢度7成上座率啦。牛雜煲咁通常佢嘅價格咧圍繞都係100蚊鬆啲啦，係100蚊鬆啲就搞掂。嗱，咁隔離仲有呢個湖南菜啦，牛肉粉啊，湖南牛粉。朝頭早咧超旺㗎，咁因為佢哋朝頭早咧係會租出去俾人做早餐嘅，係啊，而家望埋去超過1半咯。咁至於沿住呢度繼續行咧，係會通翻去地鐵站㗎。咁如果唔識行嘅咧，好容易就喺呢個地方蕩失路㗎。喺前面一路轉左就係地鐵站，但係咧如果前面轉左又係會去到翻去中區嗰邊㗎喎，係咪好複雜咧？去到慢慢再同大家講啦。嗱，隔離仲有呢個我自己比較喜歡嘅武漢小食啊，嗰啲豆乾啊，同埋熱乾麵啊，幾好㗎。嗱，反而呢個叫細蓉嘅咧就差啲啦。其實佢貴嘅啲嘢食，你睇裏邊1個人都冇，幾鬼得人驚。
佢哋好似個雲吞麵咧賣緊25蚊一份嘅，好犀利嘅，25蚊未必食到。好多人行嚟行去咧，其實佢哋係啱收工啊，準備去坐地鐵翻屋企啊。咁如果再早15分鐘到啦，呢度係有會更多人㗎。其實咧行到呢度咧，我有幾句心底話真係忍唔住要講啊！大家近期都有睇我嘅影片啦，無論直播也好，去街拍也好，我哋自己食嘢都好，其實情況並唔係咁惡劣㗎。好多自媒體啊，我都有睇，講到廣州咧就係死就係死咁咧，講條街咧冇人行啊咁。其實我眼見你話嗰啲人唔驚就假嘅，但係你話有冇去搶菜咧？我淨係見到星期六，即係啱啱出事嗰日朝頭早咧係有嘅，其餘時間都 OK 啦嚇。尤其上個星期咧，我哋去直播嘅時候啊，喺南園市場嗰度咧，幾平啊2蚊雞菜喎，一黐線嘅。咁你話啊嗰啲自媒體啊嗰啲個人，你講到廣州就死就死，我明嘅，我明嘅。你要講到好慘件事，係會有更多收視率嘅。啊，成條街冇人，大佬啊，有啲地方咧，譬如上下九咁，不嬲都冇人㗎啦。係啊，上星期咧，我同佢老婆啊去食華貴路嗰度食完嘢之後咧，咁啊翻屋企喎，咁啊行過上下九，個老婆拍低咗嘅，但係大家可以睇嘅，真係冇人嘅，嗰陣都未有疫情係嘛？係啦，咁啊希望大家保重啦，係嘛？好，咁我哋就繼續行啦。嚟到呢個路口咧，繼續往前行咧，係會去到地鐵站嘅。咁至於右邊咧，叫春廣場啊，好多百貨商場啦。過到去會上到去中移動啦、中國移動嘅寫字樓啦，同埋有吉之島啦，有麵包店啦，好旺嘅呢邊。不過我雖然啱先就咁講，就話哎呀，廣州其實情況都唔係咁差。不過咧，實話實說喺我哋面前呢條路啊，如果係會我喺擺住往事嘅話咧，其實坐地鐵係有人流限制嘅，起碼嚟到我而家企緊呢個位置啦，係啊，人流限制即係佢唔俾咁多人坐地鐵。咁老實講，我都係第一次見到呢度咁少人嘅，即係喺呢個鐘數啊嚇。你話如果講到最差嘅環境咧，唔係今日，反而我覺得係琴日啊。琴日我哋去天河城嗰度咧，真係冇人嘅。咁今日咧咁啱又收工啦，同埋呢邊俾堂食啊嘛，情況都唔錯。好，咁我哋就慢慢進入花城匯南區，亦都係最旺嘅地帶啦。咁啊，因為佢近地鐵站啊，所以呢邊咧會比較旺嘅。咁啊，前邊先嚟就係一行賣奶茶嘅鋪頭啦。大家數唔數有幾多間奶茶店咧？我就數唔到啦。咁前面咧就見到有人喺度排隊啊，包師傅啊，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啦？咁啊，呢度仲有蜜雪冰城咧，我用廣東話我真係讀出嚟有啲咬口啊嚇！咁同埋仲有呢個大雄壽司喺度望埋去，咦，今日人少啲喎，係。咁至於面前呢個渣哥茶餐廳咧，其實係近幾個月開㗎。咁佢哋旺嘅時候咧，喺面前呢度啊，喺面前呢度咧係會擺滿台嘅。咁啊，而家我暫時見到最旺咧係包師傅啦嚇，排滿隊嘅喎。咁至於上次咧同大家嚟食個豉油雞呢間鋪頭咧，佢終於頂唔順啦，已經關咗門啦，唉，真係遺憾喎。咁啊，睇門口似乎真係冇做啦，唉。咁隔離仲有呢個煎餃，呢個煎餃睇上去比想象中人少啦，係啊，價錢都 OK 嘅，28蚊份，係嘅。咁至於呢個我自己不是太喜歡嘅湖南米粉咧，得一台客兩台客嘅啫，就係啱先嘅和富撈麵嘅分店啊，冇錯啊，喺花城匯呢度咧，佢有2間分店嘅。其實我係嚟呢間多啲嘅，係啊，呢間坐得就光猛啲，係啊，但冇嗰邊咁人少嘅。咁啊，隔離仲有個日式拉麵啦，3到4成上座率啦。不過呢個日式拉麵我食過啦，麻麻嘅啫。咁啊，仲有呢個3兩粉啊，湖南米粉，佢哋標榜咧喺門口咧喺度自己做粉嘅。咁啊，望埋去2到3成上座率啦。再嚟就係永遠都有開住門同埋成日行過都俾佢拉住嘅信用卡 sales 嘅地方啦。喺信用卡 sales 嘅地方呢度咧，亦都有我近期越嚟越中意嘅蘭州牛肉麵啊。同我平時成日去開嘅嗰2間師兄比咧 ，OK 嘅，佢哋呢度麵仲會多啲添。嗱，因為比較近百貨商場啊，所以大家睇見佢哋都幾多人坐嘅喎，係咪？
價錢都 OK 嘅。要喺呢條路仔行過去咧，仲有一個廣州老字號啊，蘇記牛雜啊！你哋幾耐未食過蘇記牛雜啊？咁我都好耐未食過㗎啦。不過極有理由相信咧，佢同以前我哋食嘅蘇記牛雜咧係已經唔同口味嘅啦。中山四路城隍廟口牛雜檔啊！嗱，佢哋而家做牛腩飯26蚊，其實喺花城匯嚟講咧都 OK 嘅啦。咁喺佢哋隔離咧，仲有呢個盧家媽媽西餐廚房，其實都幾好㗎。咁啊，價錢就唔算太離譜啦，係啦。我睇見上座率咧，差唔多有一半。嗱，咁至於前面呢間咧就爭啲啦。其實我以前都好中意嚟呢度食㗎。食乜嘢咧？就係麻辣香鍋啊！即係你揀好晒配菜啦，嗰啲咩牛肉丸啊、肥牛啊各種嘅，咁掟落個煲度，咁啊佢後邊係炒，你跟住同佢講話啊，我要微辣啊、重辣咁樣，我再加個白飯，幾好噶。不過以往嚟到咧，如果係旺場嘅時間，其實都8到9成上座率嘅。不過到依家咧就2成啦。咁再嚟就係我另外一個比較喜歡嘅西北菜啊，又係食個拉麵嗰啲咧，咦 OK 喎，上座率3到4成喎。再嚟仲有呢個嚇，呢個我見到咧，迄今為止上座率最高喎，8到9成啊！呢個我知道啊，品城記曾經嚟過拍攝嘅，但係我自己一次都未食過咯。韓國拌飯啦，哇，真係勁喎！呢度8到9成都有，我諗咧入去我係要等位嘅。咁至於前邊咧，仲有啱啱新開無耐嘅大家樂啊，係啊，大家樂嘅分店喎。咁啊喺呢度睄埋去，過去睇下先。大家樂好似少啲喎，嗬，大概2成到啦。咁至於通往圖書館嘅路上咧，仲有呢個牛肉火鍋啊，全記潮汕牛肉火鍋。平時佢嘅上座率咧，去到呢個鐘數應該都滿晒嘅，要等位嘅啦。咁依家咧就一半啦，一半啦。再嚟啊，萬萬都諗唔到啊！奇美咧，其實喺珠江新城係有分店㗎。早排佢好似關咗門，依家又開翻啦，係嘛？奇美魚蛋粉啊，呢度上座率3成啦。不單如此喎，除咗奇美之外咧，仲有都城㗎。都城就睇上好似爭啲啦，2成咧，2成咧。因為大家要知道，其實今日咧係星期一嚟㗎，係啊，星期一嚟㗎。有咁嘅上座咧，都算係咁㗎啦。至於呢個牛雜煲啊，又有間分店喺度㗎。我頂，呢度仲要排隊喎，係咪咁好食㗎？哇！我都諗住同大家 say goodbye， 有冇咁誇張啊？好啦，咁啊行完麥當勞之後，我諗基本上咧花城匯呢度啊，最旺嘅地方我哋都已經睇過啦。比我想象中好嘅。咁當然啦，亦都其實有啲鋪頭仲未係好旺，亦屬正常咧。你先啱啱最危急嘅時候過咗去係嘛？咁但係有啲係真係受歡迎嘅鋪頭咧，又幾旺㗎喎，係嘛？好啦，咁相信最危險嘅時候已經過咗去啦。哇，打交！咁我哋就約定大家下集見啦，拜拜。